OK， 第二首我哋要表演歌咧就係西藏舞曲，西藏舞曲咧亦都係用中上弓嚟到拉嘅。咁咧我哋喺 D 線嗰度開始，咁擺好琴啦，擺好支弓啦，咁就我哋可以幫佢咧數一、二、三，起 ，re， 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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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停。嘅時候咧，注意我哋拉中上弓咧，就係用開合呢個動作嘅啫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擺食指嘅時候咧，宜深不宜淺，我哋可以擺喺裏邊少少。哦，手指尾咧，反而個用途唔係太大，放鬆就得噶啦，擺喺上邊。哦，甚至乎咧，有啲同學暫時離開咧，都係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要注意咧，我哋嘅手腕咧要轉過去呢邊，手前臂要轉過去，用食指嘅側邊挨住個支弓。啊，如果佢唔做到呢一個重點的話，那他拉的時候，那個弓都不會是正確的了。好，那麼謝謝。